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帶大家去居酒屋度食嘢，而呢間居酒屋個名叫做份，位於油麻地彌敦道560號裕發廣場22樓，港鐵油麻地站落車，去 A2 出口，行2分鐘左右就到。棟大廈喺 Sukiya 牛隔離，直接喺呢度入去搭升降機。升降機入面直接貼埋間嘢嘅名喺度，唔使擔心。呢間就係我哋要去嘅居酒屋啦，好有日式風格嘅就餐區。佢另外仲有一個酒吧區域，每日喺呢個位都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。店員話好歡迎大家喺呢度打卡添。而我哋今日會喺呢個位睇住師傅整嘢食。聽師傅講，呢啲係啱啱空運過嚟嘅海鮮。一個小知識，呢個係石頭魚，條魚嘅背鰭硬擊，含有劇毒。如果唔小心刺傷，可能導致劇烈疼痛，甚至死亡。師傅開始將條魚整成刺身，觀賞中。啲海鮮真係好新鮮。大家睇下，真係冇講錯，佢而家超新鮮，超大隻。呢個都係好大隻。師傅話呢個係餐前食用嘅粟米，呢個食完真係幾甜下喎。一啖放入口，隻蠔凍冰冰又滑溜溜。跟住啲魚子就白咁喺我個口裏面爆開，真係超正啊！師傅終於整完個石頭魚刺身啦，佢仲特登為我哋調製咗一個醬配搭刺身去食。呢個醬用咗石頭魚個內膽加麻油整成醬，個膽獨有嘅微甘完全被麻油激發咗出嚟。將3樣嘢一齊放入口。海苔嘅脆，刺身嘅甜，魚膽醬嘅濃厚油溢，一次過衝擊我個味蕾，係一種好高級、好複雜嘅享受。好食。跟住而家師傅開始整秋刀魚刺身，師傅好熟練咁樣迅速挑晒啲魚刺出嚟。講真，我冇諗過居然秋刀魚係可以生食嘅，因為我平時都係食開熟食嘅秋刀魚。唔知秋刀魚刺身係咩味嘅呢？我諗等多陣應該就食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哇，個刺身嚟到啦，睇下擺盤擺得幾靚。等我即刻打張卡先。第一啖咬落去，凍到成個口都醒晒，魚肉滑嘟嘟又彈牙，啲魚油甘香甜美，唔會膩口，比我想象中好食好多。Nice。呢個係螺肉刺身，同頭先一樣都係配搭醬料一齊食。唔講咁多，打卡先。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嘢食，大家可以考慮嗌下呢個去食。特製手工和風餃子，就連醬汁都係師傅特製。呢個係免治雞肉棒，免治雞肉棒撈生蛋黃，一啖入口，滑到似坐過山車衝落喉嚨。雞肉搓到超綿密又紮實，燒到外層焦香帶甜燒汁，咬落去係滿嘴肉香噴發。超推薦。
呢個係昆布石頭魚湯，啲魚肉真係好滑㗎。而家師傅準備緊下一道餸，呢個係立輪燒，透過喺高溫下反覆淋油，令魚鱗一片片豎立，層層交疊，形成如同蜂巢般嘅立體外觀，帶嚟酥脆嘅口感。聽講海葡萄好少喺香港有得食添，呢個係雞肝，香噴噴嘅牛舌串燒，呢個係昆布秋刀魚刺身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